唉，今日嚟到福岡第二日啦，咁啊帶隻 Explore 唔係 Explore GMT2啦，係咁啊行緊去，因為將個 day trip 咁就行山嘅，係啦，咁啊話有200幾級樓梯喎，好啦，望一望後邊先，係啊，成大班人，唉，攞翻隻紅針出嚟戴下。話晒係上幾代嘅嘢啦，即係而家咧 Aurorix 做得幾好，即係啲半嗰啲叫做 vintage 嗰啲錶，維修嘅成皮嘢，咁即係叫人買新嘢咯，冇得講啊！呢啲係真係唔識噏啊！咁啊，繼續行埋落去200幾級樓梯，努力啦！好啦。今日分享住咁多先啦，拜拜。